哇！盈信數碼今日好多人過嚟呢邊買嘢喎，一定有啲筍嘢啊！一陣間一定揾小張介紹下啦。哇！小張頭先出面咧好多人喎，你係咪有啲新嘢介紹俾我哋咧？有啊，今日介紹第一個產品呢個福利嘅細風扇迷你風扇仔，係因為我哋上次介紹咗呢隻咧就係製冷噶嘛，係同埋就比較大部啲咯，同埋呢一部係暴力風扇嘛，係同埋有啲人就話要買俾小朋友啊，要細部。因為上次介紹完呢個咧，咁我都同你買咗一個俾阿仔仔啊嘛，但係小朋友因為佢5歲啊，小朋友拎住呢啲咧感覺咧。笨重少少喎，係啦，咁就可以睇一啲款咯。呢款就係比較迷你啲嘛，係佢咁都有4個顏色嘅。佢呢度都係有嗱，呢度可以顯示電量，呢度可以20，可以加到1，最高佢係可以199，佢呢個風力係風力唔差喎。係啊，呢個水細部，但係風力都夠啦，俾小朋友。呢個咧我自己咁樣吹過嚟咧，係適合小朋友嘅。風力唔會太大咧，但又唔會太細咯。有陣時太大嘅話咧，又驚啲小朋友咧出得勁得滯又傷風。係咯，係啦，有4個顏色咯。呢個 OK 啊，小朋友係同埋有條掛繩，仲有一條掛繩。係啊，細個仲有條掛繩咯，係。小朋友啱啊，我覺得呢個係。係啦。咁呢個同呢個價錢相差幾多啊？呢個係今日係第一個產品俾你呢個價錢啊，35蚊啦，係。抵玩喎，真係呢個。係嘛？而家又越嚟越熱啦，買支俾小朋友都 OK， 放喺書包都可以啦，係嘛？係啊，細個又的色，同埋夠輕啊呢個。係。小朋友啱啊，抵玩啊呢個。係啊。咁啊呢個35蚊抵到爛啦。係。咁我哋今日咧仲有其他嘢介紹俾大家嘅喎。係。我哋咧上次咧咪介紹咗啲攝影儀嘅，咁都好多人過嚟查詢，咁佢哋都想問啦，有冇啲咧唔需要線嘅可以充電嘅款式？呢一款咯，呢一款都係同上次嗰款咯，就係屋企嗰啲監控嘛，同埋可以帶埋視頻嘛。係呢一部嘅話，而家就比較方便啲啦。佢呢個係一個充電座嚟嘅。充電座嚟嘅。係佢架嚟嘅，放喺度充電都得。同埋佢呢一個咧，佢係自帶係有可以自己插電。係可以自己插電，可以儲存嗰啲儲存電，跟住你可以唔使放喺度，你可以好似個電話仔咁樣隨時攞走都得。即係好似部手機咁樣。係就唔需要話好似之前嗰啲傳統啲嗰啲就要一定要連住條線嘛，係嘛？呢一個就直接你充滿電，入邊有儲電噶嘛。充滿電你可以直接攞走咯，係同埋佢。可唔可以試一試啊？呢個。係試一試咯，佢就下載個 app。呢個都好得意喎，可以上下。係呢個上下都可以嘅，係同埋佢呢個就係一樣咁樣連咗我哋手機嗰啲 app 啦，就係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嗰啲係。你轉一下邊度你可以睇到嘅，可以睇到手機呢度，係你轉一下都可以，呢個都係好清晰嘅。同埋佢就係可以打到視頻嘛，喺呢度可以視頻通話同埋語音通話都可以。我哋而家試下一個。嗱，我哋而家咁樣，你呢個都可以睇到我手機呢度又可以睇到你嘛，係啦，就比較方便啲咯。你可以睇到平時可以睇到屋企嗰啲情況嘛，係。係喎，咁即係譬如屋企人你見到都可以直接打過去嘅喎。係啦，打過去咯，就通過手機咁樣咯。如果係我嘅話，做晒功課未咯？即刻打過去。小朋友，你做晒功課未啊？咁樣。係啊，問一問咯，係。同埋呢一個係可以插一張記憶卡，你可以睇之前嗰啲回放嘛。即係但係要自己買定點啊？我哋而家係有送一張，係可以送一張64G，唔需要你哋自己去。係，跟住你要睇翻之前嗰啲記錄咧，就係可以手機睇，或者係呢張記憶卡。你呢張記憶卡可以插喺電腦睇翻嗰啲記錄嘛。係，同埋我哋而家有送咗一個係讀卡器。送埋讀卡器啦。你直接將卡插喺呢度，跟住就去插喺電腦，係睇翻嗰啲記錄就好方便咯。咁其實唔使自己特登去買翻呢啲配件啦，已經係。呢啲配件就全部送埋啦，就唔需要。頭先我見到好流暢啦，呢一個。係呢個個高清度係比較好啲嘅，係同埋屋企有老人家、細路仔啊，就比較方便。同埋最緊要係成日想即刻拎去擺其他位置，就即刻拎起就 OK 啦，唔需要俾條線固定住咯。呢個款。係呢個就係直接咁樣，好似部手機咁樣咯，直接攞走就 OK 啦。呢個方便咯。係啊，呢個方便啲咯，係。但係佢譬如嗱，呢啲都送晒俾我哋㗎啦，已經係。唔需要再買，係。咁啊，最緊要咧，老友記粉絲價咩價錢啦？呢個都係俾到240蚊啦。240蚊嘅啫，呢個係。係240蚊，同埋你哋如果過嚟買嘅話，唔識連啊，或者需要連 WiFi 啊，下載嗰啲 Apps 啊，我哋都會全部幫你下載好嘅。全程你幫佢搞掂晒啦，呢啲。係，你哋唔識定可以過嚟呢邊教好先過去。或者有時買完翻去咧，唔識嘅話咧，
都可以加小張嘅微信，咁佢都會教你點樣用嘅呢啲係。係。咁我哋去下一 part 下個產品即刻。小張，我哋上次咧咪拍咗啲攝影機嘅，都好受歡迎喎你。係啊。咁我哋不如再拍多次咧，你而家有個上次咧我哋啲熱賣款啦，再影一影俾大家睇睇啊。係啊，呢幾款啊，呢幾款就係上一次我哋都有介紹過嗰啲熱賣款啦，係因為呢啲都係好多人需要噶啦，係就有一款呢款迷你嘅係攝影頭咯，係呢一個就係可以移動嘅，係佢可以攞到戶外啊，或者你出去露營啊都可以係，就係都係一樣係連咗手機啦，係嘛？連手機就可以睇到佢個情況啦。主要佢呢一部係可以移動嘅，係佢係唔需要話好似我哋之前嗰啲普通嗰啲要插住條線，呢個係可以自己嗱，呢個好重手嘅，係呢個最手少少，但係其實唔係特別最手啦。係。係，因為佢入邊係有儲存電池嘅，呢一個佢話佢你充滿電嘅話，你帶出去嘅話係可以用到15到20日嘅。哦，好長時間喎。係15到20日，所以佢呢個係可以移動嘛，帶出去出邊啊，戶外或者露營都可以。係，你如果帶出去戶外冇網絡嘅話，佢呢一款嘅話係有2個版本嘅。係，如果喺屋企嘅話係可以買一個 WiFi 版，係如果攞出去冇連 WiFi 嘅話，可以買一個係4G 插卡版嘅。哦，插卡版。係，呢個嘅話咧就4G 插卡版嘅話。有送張卡啊嘛。係。都係有送入邊個有張流量卡係。係啦，咁啊記得提大家，如果買插卡版嘅話，記得同小張攞翻張卡啦，佢會送俾你㗎。係有送張卡嘅，係同埋有呢一個咧就係更加埋你啦，係呢個就都好多人中意，因為呢個係細個磁吸嘅，你屋企有嗰啲鐵嘅嘢就直接吸喺嗰度都得，而且佢呢個係全景嘅。全景佢廣告嗰啲都可以睇得好清楚。呢個好多人咧都好中意咧買翻去擺啊，係裝飾品都 OK 啊。係呢個嘅話，好似我哋而家呢度嘅啲鋪頭咧，你擺喺度，佢廣告佢係直接可以睇到4間鋪咁大嘅，係。呢個上次我都試咗，係真係幾間鋪連住咧，你攞翻出嚟睇咧，真係廣告得好犀利。係好細，而家你屋企有嗰啲鐵嘅地方，就直接吸喺度嗰度都得，或者係吸住喺呢個支架都可以。呢一個有需要嘅話，都係可以過嚟呢邊睇。係啦，咁仲有呢個小朋友儲物都啱用啊。係，仲有呢一個係，都係好多人都會買呢一個係有尤其係屋企有用嗰啲寵物啊，係貓啊或者狗啊嗰啲都可以買一個呢個同嗰啲寵物嗰啲玩啦。係，佢呢個係可以自動行嘅，係同埋佢呢度都會發出聲音啊，同發出嗰啲紅外線啊，同嗰啲貓貓狗狗佢哋嗰啲玩嘅。係呢幾個咧就係上一集介紹過俾佢熱賣嘅，係而家就好多朋友嘅話，如果冇買到嘅話，就可以再過嚟呢邊買。溫故知新下咯，因為上次拍完之後咧，呢度都好多人啊，特登過嚟買嘅。係。咁啊，今集咧再拍多次俾大家睇睇。咁價錢方面咧，大家咧都可以掃碼加小張嘅微信問一問個價錢。係好。好，我哋又去下一 part 啦。我啱啱咧就見到你而家準備介紹嗰個咧。係拍攝嘢嚟嘅喎，好似好正喎。呢個咧係4K 嘅運動相機咯，係中意行山啊，或者係騎單車嗰啲人啊，或者想一邊騎一邊錄嘅話，就可以買一個呢一部啦。係啊，你睇下呢一部。呢個都好輕身喎，佢。係啊，細細一個咯，係你一咁樣一開機咯，係嘛？係。佢一開機，佢就顯示到喺度。呢度開機。原來頭先咁唔實咯。係，嗱。咁一撳就開機啦。係，咁一撳開機，跟住咧，佢前邊呢個鏡頭咧係可以270度，係270度轉咯，或者就係前後嘛，前後都可以。同埋佢呢一度咧係就係一個插記憶卡嘅，就係你錄咗嗰啲回放嘛，可以喺呢種記憶卡睇咯。插埋卡啦呢個，又係 Type C 充電啦呢個。Type C 充電咯，同埋呢度咧三個掣嘛，係佢呢個嘅話咧就係好似我哋而家撳一撳咧，呢一個就係拍攝嘅。係呢一個就係影相嘅，係跟住我哋可以記憶卡入邊可以睇到嗰啲記錄嘛，同埋如果係連咗 WiFi 係我哋手機睇都 OK 冇問題嘅，係我哋而家連下我哋手機嘅 WiFi 睇一睇咯。即係但係譬如如果部機擺喺呢度，你行遠少少都可以㗎嘛，得唔得？就係 WiFi 咯，係啊，有 WiFi 嘅位置就 OK 啦，真係 OK。係，我哋而家連下手機個 WiFi 都可以，反正呢度係可以插記憶卡嘛。你拍咗嗰啲記錄啊，可以喺個記憶卡睇，或者係連手機睇都可以。係，我哋而家連下手機試下俾你睇。可以啊。
而家就係連咗個 WiFi 咯，就可以我哋而家就係可以喺我哋手機，好似我呢個轉邊度咧，我哋手機就睇得好清楚嘅。哦，咁即係其實呢個就唔係連屋企嗰啲 WiFi 啦，係連翻呢部機嘅 WiFi 嗰度啦。係連翻佢呢個個 WiFi，你就直接喺手機操作，喺手機睇㗎啦。係呢度我哋。哇！咁佢真係我見個款啊，同埋啲功能咧有啲似咧某大品牌喎，真係。係咯，嗱呢個都係 4K 高清㗎啦。我得睇一睇。係，你睇下。我轉呢個轉邊度，佢嘅手機就睇到邊度咯。都流暢啦，我覺得。係啊，呢個都係好流暢，同埋佢就係增值 4K 拍攝嘅咯，係。哇，咁呢個 OK 喎。有冇埋？我見呢度都好多配件喎，其實。係呢度有好多配件咧，就係一個係好似你哋說明書呢度全部有寫嘅，可以裝個支架，或者係你帶個放喺呢度，或者係單車呢一度咯。運動款啊，佢呢個係運動款嗱，呢啲配件就全部喺呢度，係同埋佢呢個係有一條，仲有一條係收音咪嚟㗎。哦，有埋收音咪啊！係收音咪，仲有佢一個特點咧，佢係可以潛水嘅，係你潛水拍攝都可以嘅，佢有帶埋一個潛水。哦，連埋嘅成 set。係成 set 連埋嘅，你呢個放入去咯，係。跟住你棘住啦，佢呢度嗰啲掣咧都係同呢度控制個掣都同入邊嗰個機器係一樣嘅，係你撳呢度就同入邊嗰啲掣係一樣嘅。哦，即刻開翻啦！係，你如果係中意潛水啦，嗰啲朋友啦，就可以帶埋呢一個咯，係加埋呢個殼就可以啦，係。好輕身啊，真係。係啦，都好方便噶啦，係。同埋呢個插嘅記憶卡，我哋照樣係有送嘅，係。同埋呢一個讀卡係一樣係，一樣都係有送埋嘅，係。我見個說明書咧，譬如踩單車啊呢啲咧都可以啊。係咯，即係真係運動攝影機㗎嘛。係啦，運動攝影機又可以潛水，帶埋一個潛水殼咯。呢啲配件全部有晒㗎啦。係啦，係，仲有一個特點就係 4K，佢都係好高清嘅啦，係。反正你哋需要嘅話，可以過嚟呢邊。如果直接過嚟揾你試一試啦，直接過嚟試一試，睇下個像素啊，係或者係要買嘅話，唔知道點樣下載啊，點樣連翻個手機啊，都可以過嚟呢邊幫你哋整好嘅。嗱，小張咧就係呢啲服務啦。幾多人揾佢就係因為服務，係啦，而係唔係憑外貌嘅，係憑服務嘅呢個。咁啊，最緊要嗱，譬如呢啲款式咧，嗱買嘅時候大家對齊翻啲配件啦，咁我已經啲配件俾大家。係。咁啊，大家到時買嘅時候就對清清楚楚咯，可以。買個全部配齊俾你哋㗎啦。咁啊卡呢啲都全部有晒啦。卡同埋讀卡去翻電腦睇嘅話，全部都配好嘅。都係送埋㗎啦。係啦，就係呢一套咯，係。咁啊，啲些嘢使唔使700蚊、800蚊啊？唔使，呢個就係俾你一個好平嘅價錢啦，398蚊啊。398。係398。一 set 套裝。係。哇，抵到爛啦今次。咁我哋嚟緊咧，仲有冇啲咩好嘢介紹俾大家？有㗎。小張，我哋平時咧介紹嗰啲智能手錶咧，好多都係生活防水噶嘛。係啊。咁有啲咧想要防水性能好啲嘅，你今日話嚟咗一個新款喎。係啊，咁就呢一款咯，呢一款係新款嘅防水手錶咯。係，佢個外形都好勁㗎啦，係嘛？外形好靚啊，我覺得。係啦，顏色黑色係，同埋佢呢個都係藍牙版㗎啦，就係連接藍牙嗰啲功能就同我哋之前嗰啲都差唔多啦，就係可以打到電話啊，接受我哋手機嗰啲信息啊。測運動模式啊，測心跳啊、睡眠啊、血氧啊、血壓啊、血糖啊，接受信息、睇天氣、音樂，基本呢啲功能基本都有㗎啦，係同埋微信啦呢啲，微信、支付寶呢啲都有㗎嘛。哦，全部都有晒喎，之前有嗰啲。係最主要係呢款係可以潛水30米嘅。哦，深度30米。係30米，同埋呢個錶面係都係3D 界面可以自己揀嘅，好多新款嘅錶面咯。係喎。呢個都係屬於流暢嘅，係呢個都係流暢嘅，個屏幕都好流暢嘅，你可以睇一睇，係呢個都好流暢嘅，係同埋佢呢個掣咧就返回掣，呢個咧就熄屏，係同埋呢一個一撳咧佢就係嗰啲運動模式出嚟，係同埋呢一個係有一個手電筒嘅，你呢個掣哦，多埋手電筒喎，撳一下係你個手電筒嗱呢度係可以當個手電筒咯，係 OK 喎，佢呢個你撳一下係撳一下熄，再撳一下就好似個。係，同埋佢呢個就係潛水嘛，我哋可以。我諗起呢個手電筒有陣時啲人喺度拍片啦，攞嚟打燈都得啦。係啊，係，佢可以試一下佢個防水效果咯，係，我哋成隻係浸落去水入邊咯，成隻浸落去，開始攞上嚟。嗱，佢都係咁樣嘅，唔會影響佢個流暢度同埋佢個使用嘅係。
係喎，呢啲位咧細節位都做得好好。係啊，因為如果有陣時有戴開錶咧，都會睇翻呢啲位置啊。咁啊，佢都做得唔錯嘅，我覺得係。咁同埋呢個橙色咧，係都好。銀色外圈好型啊，我覺得。係銀色配埋橙色錶帶係嘛？係啊，呢個配搭非常之好。係咯，雖然嗱橙色我自己唔係咁中意，所以我決定咧問下你有冇其他錶帶送先。有呢度係 fans 過嚟買嘅話，我哋全部有送埋錶帶嘅，係可以過嚟自己揀，都係有好多顏色㗎啦，係。除22mm啦呢個，我哋送幾多條啊？送多2條。嗱，送2條錶帶嘅，過嚟揾阿小張買嘅話。係。咁啊，呢個款咧嗱，我影多一次。係呢個款都好靚仔啦。俾大家都望一望。係啊。襯衫好容易啊，同埋夠靚仔啊呢啲。係啦，最主要佢係可以深度防水嘛，潛水都可以，就唔驚你話係普通嗰啲生活防水嗰啲咯。係啊，之前有啲款真係有啲 friend 咧帶住咧要游水嘅時候就要除低，因為佢買嘅時候都知係普通防水嚟㗎嘛，即係生活防水。咁呢啲真係攞去游水都唔怕呢啲。係啊。咁啊，女友機咩價錢啊？呢個嘅話係俾到呢個價錢220蚊。好。220係220，咁啊送多2條錶帶，咁啊大家可以咧揾小張，咁啊微信掃碼問佢有冇貨，或者諮詢咗先，或者直接過嚟揾佢試都得嘅。可以係。咁我哋都仲有其他產品介紹俾大家嘅今日。係。嗱，過嚟呢邊咧，藍牙耳機一定唔少得嘅。係。咁有冇啲咧性價比啊？比之前更加好啲嘅耳機介紹啊！有啊，今日介紹呢一款3款嘅入耳式嘅藍牙耳機啦，係呢一款，佢係咁樣，呢個係正牌嚟嘅，熱聲有牌子喎呢個，係熱聲牌子正牌嚟嘅，係佢個音質咧都好好嘅，係，同埋佢呢一部咧，佢個主要功能佢係可以一拖二，如果你有2部手機可以同時連埋呢部之後，你可以自動切換，自動切換，係自動切換就唔需要話好似你呢一部睇緊聽緊歌嗰部嘅話有電話過嚟，你可以直接接翻嗰部，就唔需要話斷咗呢部喺度聽音樂嗰部先可以再連翻嗰部，唔需要你就直接自動切換嘅，係。有牌子個款都 OK 喎。係啊，呢個係夾耳仔㗎嘛，係。呢一款嘅話就比較適合嗰啲運動啦，係你係夾住個耳仔你又唔會容易甩咯，同埋佢係唔咁樣夾嘅。好簡單，呢個細粒嘅係喺入邊咯，佢就夾住喺耳仔呢度，係你運動都可以嘅，係運動都唔會甩，而且佢唔使塞耳仔，佢戴成日佢都個耳仔都唔會唔舒服嘅，係呢隻就好方便嘅。呢隻咧，小張今期咧都好重點介紹啊！佢話呢隻係，因為佢講咧音質 OK， 性價比都仲 OK 啲，係又係一拖二，又一拖二，係3個顏色，三隻色，係啊，呢一隻珍珠白啊，係嘛？女士就肯定呢個。女仔啱啊！呢隻珍珠白，珍珠白，睇珍珠白嘅顏色。同埋而家夏天啦，呢隻天藍色。呢隻藍色特別啲啊，即係色水。係啦，天藍色啊，都好睇。係啦，咁啊百搭啲同埋型格啲就一定係灰黑呢隻㗎啦。係啦。咁啊呢個小張都話音質 OK 嘅，係你哋可以自己過嚟試下。試咗先咯，因為佢都會有啲咧特登俾人試嘅。咁仲有咧就係大家咧可以諮詢佢任何嘢都冇問題嘅。咁啊最緊要咧，我哋最尾都係要問翻佢老友記粉絲咩價錢啦，都係嗰句。係呢一個又係俾到150蚊，係又可以一拖二嘅。150蚊喎。係啊，之前嗰啲拖一嘅都要成百幾蚊啦。係啊，咁其實呢個唔怪得佢話性價比 OK 之餘咧，音質都 OK 嘅。係音質都 OK。咁佢都推介呢隻㗎，咁啊大家都可以微信啊諮詢下佢，或者有過嚟營信數碼呢邊咧揾阿小張 OK 㗎啦。係 OK。又去下一 part 啦，我哋。係。好啦，今日有冇啲比較實用少少嘅嘢介紹俾我哋啊？今日介紹呢一部啊，呢一部係6+1，就係好似嗰啲無線充嘛。你呢個咁樣，係一開機佢都可以，呢度係可以充手機、充耳機、充手錶，同埋呢個可以睇到時間。我哋記得我哋上次都係介紹一款咧係4合1嚟，係呢個就多咗一個呢個燈關，同埋佢係呢度係一個音箱嚟㗎。哦，音箱嚟嘅。係呢度。上次嗰個冇音箱㗎嘛，我哋。係呢個就咁樣啊，充手機啊。充耳機啦，跟住呢個就原裝手錶啦，係跟住呢個時間你可以喺呢度個位置係可以自己調好個時間嘅。嗱呢啲就華強北嗰啲1:1嗰啲耳機或者原裝耳機都可以用到，都可以用到。但係呢個手錶就最好就係要用原裝 Apple Watch 咯。哦，即係一定用翻原裝手錶啦。同埋呢一個就係個音箱，我哋可以連我哋個手機一邊播放，播放嗰啲音樂都可以。
係，你就唔需要帶好多嘢出去啦，直接帶一個就搞掂㗎啦。係，同埋呢個位置咧，佢係可以暫停播放，或者呢度上一曲下一曲係。即係呢度都係操作晒嘅。係，操作上一曲下一曲啊，或者帶晒聲音啊，都可以喺呢度跳嘅。係啊，咁樣咯，六合一咯，就係呢六樣嘢咯。係啊，同埋呢個燈光你都可以自己調到唔同顏色㗎啦，係。呢度可以自己調㗎，調嗰啲顏色變色嘅。呢個款就算擺喺屋企咧，攞嚟擺俾人睇都 OK 我覺得。係啊，攞去擺又可以充緊電，又可以聽緊音樂，係嘛？你邊充個手機充電，邊播個音樂都 OK 嘅。OK 啊，佢呢個實用啊，因為唔使一下子咧擺咁多條線連住喺度充電啊嘛。你就帶住一個充電寶俾佢充就得㗎啦。或者喺屋企插住條線，一條線搞掂晒啦，我哋都可以。係啦。咁啊，呢個我哋都睇翻個老友記價錢啦。係呢個係俾到係168蚊啦。168，哇，好意頭啊！呢個168，價錢又性價比 OK 啊！呢個。係。咁啊，呢個產品咧，我覺得唔錯嘅。我哋又可以去下一 part 啦，小張。智能嘢咧，我哋都會介紹嘅；實用嘅嘢咧，我哋都會介紹嘅。係。今日介紹呢一個咧，就係車充嘛。係，我哋而家好多人坐車啊，一個車坐個5個人啊，或者7座嘅嗰啲7個人啊，嗰啲手機如果冇電嘅話，就個個都要拉條線充，就比較麻煩。係呢個直接就呢個都感同身受啊。係直接一個插上去，係跟住佢呢度自帶2條比較常用嗰啲線，一個 Type C 一個 Lightning，係就2條啦，係同埋呢2個人可以自己再插翻嗰啲線咯，係。其實咁即係有4條線咯。係4條線就係幾個人都可以一齊充到咯，係同埋呢個擺落去都好方便，呢個位置係可以接嘅。係你如果係插喺個車上邊咯，你如果接落去都唔會浸到地方嘅，佢呢個係可以咁樣。慳翻唔少位佢。係啊，可以接嘅咯，係呢個就係方便啲咯，坐車嘅咯。呢啲實用啦，大家即係要嘅話咧，買翻個都抵嘅。係，同埋佢呢個都係快速嚟㗎，快充嚟㗎，係啊，都係快充嚟㗎，係呢啲快充嚟㗎。哇！呢個 OK 喎。係咯，你就坐車買一個放喺車上邊啦，到時幾個人就唔需要話要整好多條線，比較麻煩啦。係啦，方便好多啊！呢個即係大家一齊用啦，又唔使多咁多條線。係咯。咁我呢個咧就唔使咁多介紹啦。係啦，就係一個車充。係啦，充電線。係充電線，係比較方便啲，幾個人可以一齊充咯。係啦，咁啊4合一啦，佢都有寫住嘅。主要佢係快充嚟㗎。嚇，仲要有快充。咁啊，都係嗰句啦，價錢最重要啦。呢個係俾到88蚊。100蚊唔使啊。係啦，100蚊。咁啊，呢個我哋覺得性價比小咗咧，而家呢度啲性價比越嚟越好喎，呢啲嘢。係啊，咁都係要揾嗰啲性價比高啲俾嗰啲粉絲朋友們㗎啦，係啦。升級之餘，價錢冇加，有啲仲平咗添。係。咁我哋繼續去下一 part。小張，我哋平時咧之前都有賣嗰啲鼻毛剪啊、鬚刨啊，咁啊全部都係單一嘅，有冇啲混合㗎？有啊，今日介紹呢個係4合1嘅，嗱你睇下呢度一 set 成 set，你可以我而家逐個介紹一下，嗱呢個就係一個鬚刨啦，係嘛？呢個3個刀片啦。鬚刨咯，咁樣點樣成 set 咧？係，同埋你呢個唔係單單係一個鬚刨嚟㗎，佢係可以呢度攞開又插翻個鼻毛剪。嗱，佢又係當個鼻毛剪，呢啲攞開插翻呢一個，又係可以剃頭髮，男士兩邊嗰啲頭髮係。你當你覺得佢係一個鬚刨嘅時候，其實佢係一個鼻毛剪。其實又係一個剃頭髮嘅，同埋呢啲剪髮器，佢都有配置唔同嘅尺寸，係你睇下要幾多 mm 啊，自己可以決定啦呢個。係自己幾多 mm 去決定，同埋佢又可以咁樣洗面嘛。係洗面都得，洗面都得啊！嗱，佢呢個毛都好柔軟噶啦，係你可以。咁呢啲真係成個男士護理呢啲一 set 咧，自己買或者送俾老公都 OK 喎呢個。係啊，呢啲最實用噶啦，買俾老公係嘛？佢呢啲咧，你睇翻咧又係似某大品牌嘅設計啊。係，同埋你如果 T 字頭嘅啫。係呢個3個刀頭，你如果唔中意嘅話，佢後邊仲有一個。你如果係中意剃嗰啲普通嗰種啊。收一收啊！係收一收呢度打開嘅話，或者收一收滴水都得啦呢個。係啊，呢種邊。大家望一望呢個。係，佢力度都夠㗎啦，係呢個咁樣壓落去就得㗎啦，係一 set 咯，係。我見連呢支都送埋喎。係呢支就係可以。係啊，即係搽一搽喺度滑啲啊！佢呢個。係，同埋佢又送呢一個座啊，係你成 set 放喺衛生間啊，係嘛？呢個
呢個係普通咗定係連埋充電啊？呢個係連埋充電㗎。嗱，呢度有2個點，配埋呢2個點咁樣放落去，佢就可以俾呢一支充緊電㗎啦。係，同埋你後邊呢個充電就係又係配一個呢個咯。哦，成 set 啦呢個。係啦，你放充電呢度又方便，成 set 放喺洗手間啊，係嘛？你其實慳翻唔少位嘅。係慳翻唔少位。因為有陣時你買個鬚刨啊、剪髮器啊、鼻毛剪咧，一擺出嚟嘅話咧，就其實都幾阻地嘅。係啦。咁啊呢個成 set 擺晒咧，就方便好多啦。係，同埋你呢個鬚刨嘅話，佢係全身防水嘅。哦，即係就算你咁樣浸落去洗一洗都冇問題。係都冇問題啊！呢個全防水嘅。係。啊，好輕身添喎呢個。係好輕身嘅。幾好揸呢個。係4合1嘅鬚刨咯。4合1鬚刨。係啊，唔需要買鼻毛剪啊，再買翻其他呢啲咯，係嘛？使唔使400零蚊啊？呢個？啊，呢個唔使，俾你好平一個價錢嘅。係呢個係180蚊。哇！我諗住你頭先講200幾蚊，我已經覺得好抵添喎。係180蚊。係180蚊。180蚊一 set。係。充電嘅4合1。係。啊，男士啱噶啦，或者咧買嚟咧送俾老公都 OK 啊呢個。係。哇！呢個啱啊啱啊。係啦，性價比超高嘅。超高性價比。咁我哋再睇下有冇啲更加高性價比先。好。又話啱咧，男士嘅嘢啱啦，咁亦都有啲男士、女士都啱用喎。呢個咯，因為而家夏天到啦嘛，可以有呢個呢個係眼部按摩，主要佢呢個款好靚喎呢個。係主要佢呢一個咧係可以熱敷同埋冰敷嘅。之前介紹嗰啲就只有熱敷咯，但係而家蒸氣吹出嚟嘅。係而家夏天到啦，佢多咗一個係冰敷，你就係成日對住電腦啊睇電腦嗰啲就翻屋企啊用住呢一個按摩一下眼咯。嗱，我哋而家就係開關啦。開關，佢呢度有唔同嘅模式嘅，係你呢度就係可以撳一下唔同。嗱，佢係你按摩嗰陣，你可以撳呢個模式，佢有嗰啲蒸氣出嚟，係就按摩你嗰啲眼部就好舒服。嗱，係你個蒸氣係可以自己調夠大細嘅，係同埋呢一個就係可以調到個熱力嘅，係呢個係加熱。其實佢都提示你做緊啲咩功能嘅。係，同埋佢呢度係位置就係加水嘅啦，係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係呢個加水，佢都有配埋一支細細個嘅，你即係加啲水入去就得㗎啦。OK 喎，都幾細心喎，唔會周圍滴喎，可以。係，同埋你呢個係呢個都係震動嘅。佢震動得嚟咧係好柔軟、好舒服嘅呢個。係呢啲佢每個眼部嘅嗰啲唔同嘅穴位啊，佢都可以按摩得到，係。同埋佢有唔同模式咯，你撳嘅時候都好簡單操作。係啦，你撳一下佢都有語音提醒你，係嘛？可以。嗱，而且可以聽音樂都可以，係震到嘅，大力細力你係大細力，你哋自己可以自己唔同嘅模式。呢個我哋之前都有試過，係好舒服嘅。係啦，因為呢啲係比較柔軟啲噶嘛，係。之後同埋你如果唔中意聽佢呢個音樂嘅話，可以連你手機個藍牙聽翻你手機自己中意嘅歌。啱啱都想問你呢個問題。係啦，因為有時某啲歌都未必咁啱我哋聽啊嘛。係啦，你連翻自己手機個藍牙就可以噶啦。係咁，自己中意聽自己嘅歌咧，連翻自己嘅藍牙咯。係啦，最主要呢個好舒服，佢主要係加咗一個係熱敷，有一個係冰敷。夏天到啦嘅話，就冰敷係最啱用嘅。啱啊，到時真係啦。送完俾老公又送過俾老婆，大家換相交換禮物都 OK 啊呢個。係啊。咁我哋呢個老友記咩價錢啊？呢個嘅話就係俾到240蚊啦，係。係嘛？呢 set 功能又多啲啦，係。價錢又差唔多。啊，咁啊性價比都好好啊呢啲。咁我覺得呢個係值得推薦嘅。係啊，因為我之前咧自己都試過咧，好柔和，好舒服㗎。係。咁我哋仲有冇嘢介紹啊？咁樣？就係差唔多呢啲啦。好啊，咁啊嚟緊啦，小張有啲咩新嘢咧，都會即時通知我過嚟呢邊拍俾大家睇嘅。係啊，咁我哋下期見，定係仲有冇嘢講咧？就係你如果需要其他，我哋啲鋪頭都有嘅，係好多手錶啊，好多耳機，唔同嘅款式都可以過嚟呢邊試嘅。其實有陣時啫，我哋每集咧拍嘅產品咧介紹唔晒嘅，但係大家有陣時見到啲咩智能產品啊，或者係華強品有啲咩產品嘅話咧，都係咪微信問小張？係，佢都好多有貨嘅，只不過個鋪頭細咧擺唔晒嘅啫。咁啊，佢都可以攞到貨俾大家，咁大家都係諮詢咗佢先。咁同埋咧，佢亦都買到指定個金額咧，都可以包郵寄香港嘅。係。咁啊，大家有啲咩產品都可以直接俾幅圖或者俾個型號佢，佢都可以覆翻俾你幾多錢同埋有冇貨嘅。係。咁我哋下期見啦。好好。拜拜。講一講盈順數碼點樣去先，大家坐到華強北站 D1 出口。
咁啊，對面咧就會見到啊賽格通訊市場，賽格通訊市場康樂大廈啦。入口嘅左手邊，沿住呢個方向直行，好快右手邊就會見到盈信數碼小張鋪頭啦。嚟緊華強北有最新嘅產品都會推薦俾大家，歡迎大家訂閱我個頻道。